前面就見到一條咧，呢個咧係軌道嚟嘅。咁我哋嘅話咧就依家都見到有輕軌可以經過噶啦。咁呢個咧係橫科未來學校，一個重點學校嚟嘅。係啦，旗杆道站咧就喺我哋保利天郡嘅樓下。咁我哋其實過嚟富日城呢個時間嘅話咧係只需要8分鐘就已經係 OK 就可以到嚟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羅賓接嘅 channel， 我係中三位哥哥 Keith。咁今日嘅話咧就又嚟到我哋保利天郡呢一邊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唔講話保利天郡嘅戶型，我哋上一集咧講到咧就係我哋一啲周邊嘅配套。咁呢一集嘅話咧，我哋先講我哋由保利天郡呢一度去到我哋嘅中山富日城，到底有幾耐咧？咁我哋事不宜遲，依家即刻去片。咁我哋依家咧就喺保利天郡個樓下呢一邊啦。咁我哋由門口出發嘅話咧，就過去富日城試一試我哋呢一個時間距離係有幾耐。咁我哋正常嘅話咧，就攞手機啦，就打去高德地圖導航富日城。咁我哋揾到咧就係呢個地下停車場嘅入口。咁依家導航上邊咧顯示咗嘅話咧就11分鐘4.9公里，但係我哋實際揸車嘅時間咧係唔需要咁長嘅。咁我哋嘅話咧就事不宜遲，依家出發睇一睇個時間到底係幾耐。咁我哋就嚟到門口呢一條路啦。咁前面條路嘅話咧就掉頭嘅，係啦，依家就紅燈。咁我哋就等一等個紅燈。我哋依家喺呢個紅綠燈嘅前面咧，前面就見到一條咧，呢個咧係軌道嚟嘅。咁我哋嘅話咧就依家都見到有輕軌可以經過噶啦。咁呢度咧就去廣州啊、去珠海、去深圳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我哋個左手邊前少少咧就有埋翻呢個人才公園嘅。咁我哋下一期嘅話咧就會講翻呢個人才公園，係啦。咁我哋都差唔多都係變綠燈啦。咁我哋就準備掉頭。咁掉頭之後嘅話咧，我哋依家個時間咧就15:44嘅時間嚇。咁我哋就睇一睇呢個實際嘅距離就幾耐啦。等紅綠燈都幾耐下嘅，其實。其實可能我哋就係得呢一個紅綠燈，嗱呢度就掉頭。前方350米處有禮讓行人拍照。咁掉咗頭之後嘅話咧，就前少少咧，仲有一個紅綠燈嘅。咁喺呢個紅綠燈個左手邊咧，有一個好值得去講嘅係咩咧？係一個學校嚟嘅。咁呢個咧係橫科未來學校，一個重點學校嚟嘅。咁呢度嘅話咧係一個比較重點嘅學校，同埋好多啲家長嘅話咧會專登即係送啲子女啦，就嚟呢邊讀書。咁都係為咗以後去出國留學為主嘅。所以講翻嘅話咧，就係有咁靚學校喺呢一度。咁我哋保利天郡嘅話咧，當然個價錢咧肯定都係會貴翻少少嘅。呢個就比較正常啦。係啱好咧，我哋撞到依家紅綠燈嘅話咧，都係變咗燈嘅，所以可能個時間咧就又會快好多啦。左手邊咧呢度咧就學校嚟嘅，係咁我哋前面嘅話咧就右轉咧，我哋準備就上翻呢個長江北路噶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唔使等紅綠燈嘅，呢度直接右轉。再講翻，如果我哋揸車嘅話咧，好多我哋內地即係講緊中山呢一邊咧，我哋幾乎右轉嘅話咧係唔需要睇燈嘅。右轉嘅話咧，我哋直接咧就可以過嘅，哪怕前面係紅燈。咁如果係有一啲比較特別嘅，有個箭口指住右轉係紅色嘅話咧，可能我哋呢個就要留意一下，可能就係要等燈啦。咁我哋到咗前面呢個路口咧，我哋就會左轉嘅。依家見到我哋左手邊呢度封住起身咧，呢度咧係整緊咩咧？係整緊地鐵站嘅。係啦，旗杆道站咧就喺我哋保利天郡嘅樓下。咁我哋揸車嚟到呢度嘅話咧，其實都係2分鐘都唔使。咁如果我哋正常行路過嚟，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呢度咧就小區樓下啦，又係呢個地鐵啦。到時我哋去到呢個廣州綦江新城啦，就好近嘅，30分鐘。咁哪怕嘅話咧，就我哋去到廣州之後嘅話咧，我哋即係哪怕接駁到全國啦，我哋坐翻呢個地鐵、輕軌、高鐵，全部都係一站式嘅。所以交通嚟講嘅話咧，我哋保利天郡咧都係非常之便利性嘅。
咁我哋依家門口呢度咧就係我哋個長江北路，因為呢度咧整緊地鐵，所以平時呢段路咧可能上落班個高峰期咧會有少少塞車，因為我哋保利天郡依家賣緊嘅話咧係現樓嘅，所以佢依家個入住率咧都係比較高嘅，所以入住嘅人比較多啲咧，可能翻嚟呢一條路咧上落班嘅時間咧就有少少塞車嘅。咁喺呢條路嘅，我哋如果往右手邊去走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去到三武嗰邊係好近噶啦。我哋幾分鐘就可以去到三武。咁我哋嘅左手邊左轉嘅話咧，就依家咧就去到富逸城嘅。因為我哋今日嘅話咧，最主要咧係講翻富逸城呢一個商圈，所以咧我哋今日嘅話咧就係往左手邊去轉嘅。嗱，講翻呢度之前嘅話咧，咁我哋都插播一下啦。依家保利天郡賣緊咩貨嘅？咁我哋依家嘅話最新咧就係賣緊咧就有7棟同埋13棟嗰邊嘅。咁上一集視頻咧我哋就講咗13棟啦。咁呢期嘅話咧最主要咧就係中間插播一下，我哋講翻7棟。7棟咧我哋咧就係有2梯就3伙嘅，幾乎我哋咧係專梯專戶嘅。咁賣緊嘅話咧最主要咧就150平方嘅呢個單位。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複式單位嚟嘅，咁比較適合我哋中意大平層嘅單位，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呢個單位咧就150個平方，咁賣緊嘅話咧就大概個總價咧去到250萬，去到260萬左右。咁我哋7棟嘅話咧係一個樓王單位嚟嘅。咁呢個150平方嘅單位嘅話咧係做咗4房、2個套間、3個廁所嘅，係啦。咁呢個單位咧啱先講到咧7棟咧佢樓王單位，因為佢係南北對流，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係冇任何一個遮擋嘅，前後露台冇任何遮擋，所以睇出去嘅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因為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就其實就喺3樓嘅，咁3樓嘅話咧就本身嗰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舒服，睇花園。咁我哋嘅南邊露台咧就睇小區園林嘅，但係咧佢係呢個中軸園林景觀個樓間佢係非常之開揚嘅。咁我哋嘅北邊陽台咧就係望翻咧就係出邊啊，咁係視野嚟講咧係冇任何一個遮擋嘅，所以呢一個嘅話咧就中意大平層嘅朋友都可以關注翻我哋呢個保利天郡嘅呢個150平方嘅單位，專梯專戶嚇，非常之有性價比嘅，250萬到260萬左右嘅價錢啦。咁呢個單位咧係有埋精裝修嘅，所以我哋唔需要考慮到我哋一個裝修嘅問題啊，全部都係做好晒就已經交樓俾你噶啦啊。咁我哋嘅話咧就準備咧就嚟到呢個隧道啦。我哋一路上咧見到咧右手邊呢度一個叫做華宇樂怡即係養老院咯，係啦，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嘅呢邊會有。咁我哋嘅路直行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個富逸城噶啦。依家呢度咧就係長江路啊，長江路呢個長江路咧係貫穿咗成個中山一個走向噶啦。咁我哋最前少少都接駁呢個南外環啦、博愛路啦，就貫穿成個中山嘅市區。咁往後邊嘅話咧走咧就接駁成個港口呢一邊啦、北外環啦，係啦，我哋去到北部片區啦。所以呢個地段嚟講嘅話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幾乎成個中山一個東南西北嘅走向嘅話咧就已經係起翻我哋保利天郡呢一度嘅地段啦，比較唔錯。咁我哋依家咧就落緊隧道，可能我哋睇片嘅過程中嘅話咧就有啲視頻咧會剪一下嘅，因為呢個車程嘅話咧都要幾分鐘啊，可能係因為我冇咁多嘢講啊，可能。其實依家就過咗6分鐘啦。其實我哋基本上過咗呢條隧道咧係差唔多到嘅，因為依家就下晝時間啦，所以車都唔係好多嘅。咁我都要睇翻下個。好啦，我講下咧，可能我哋行錯咗路。正常我喺右邊呢邊咧就已經入呢條輔道咧，就去到富逸城噶啦。不過可能我依家就要兜一兜，前面有個紅綠燈，可能要掉頭。大家記得唔好好似我咁走錯路吓。出咗隧道之後咧，我哋往右前個方向走輔道咧，直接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富逸城噶啦。嗱，我哋依家見到嘅前面呢邊咧，呢度大廈咧就係我哋個富逸城。咁最前少少高啲嗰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Coco City 吓。咁依家都改咗名嘅，叫做天逸匯。
我哋如果冇走錯路咧，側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富日城。嗱，依家嘅話咧就15點嘅52分。正常嚟講，我哋依家呢個時間段嘅話咧，就係已經到富日城噶啦。咁我哋其實過嚟富日城呢個時間嘅話咧，係只需要8分鐘就已經係 OK 就可以到嚟啦。咁比我哋導航上面個時間個預估咧係縮短咗3分鐘嘅，縮短咗3分鐘。咁哪怕好似我依家咁啦，走錯路都唔怕，多咧都係多咗4分鐘啫，多咗4分鐘。咁即係同我哋導航嘅預估嘅時間係差唔多嘅。咁一陣間嘅話咧，我會經過呢個地下隧道，直接入呢個停車場。右側有車輛會入。咁如果我哋去停車場嘅話咧，一陣間咧就帶翻大家啦，就去一去就邊度叉電啦。因為呢個咧可能都係我哋比較多人關注嘅。咁我哋商場下邊個充電樁咧就係一個快充嚟嘅。咁大家要注意就係咧，如果我哋港車北上嘅話咧，一定都要一個快叉個充電頭，然之後嘅話咧就先可以用翻嘅。咁正常嘅話咧，我哋去到一啲下邊個充電樁啦，我哋掃碼充電就可以噶啦。嗱，依家我入緊呢度咧叫做鰲溪隧道嘅。咁由呢個隧道嘅最右手邊呢一條路嘅話咧，我哋咧就入翻呢個富日城嘅呢一個地下停車場。嗱，從呢度咧就右轉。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富日城啦，大家見到前面呢度已經係寫住富日城 Top Park 呢個入口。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富日城嘅樓下啦。咁我哋啱啱兜咗少少時間，依家個時間咧都係15點嘅56分吓。咁由呢度咧就入停車場。嗱，如果我哋嚟到富日城咧要叉電嘅話咧，咁我哋一定咧就要嚟到 B1 層嘅 F 區。咁基本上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嘅2號電梯廳嘅後邊。咁如果我哋揾唔到嘅話咧，我哋可以記住翻就係我哋嘅2號電梯廳嘅後邊就係呢一個充電位嚟噶啦，就 F 區嘅 B1 層啊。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充電嘅位置。咁我哋睇完呢個充電樁車位之後嘅話咧，咁我哋依家就上去商場望一望。依家我哋就嚟到富日城呢一邊，咁我哋依家咧就喺5樓嘅。咁先講翻富日城呢一度啦。富日城咧，我哋有 B1、B2、B3 有3層呢個停車場嘅，所以我哋嚟呢邊嘅話咧，車位係唔使愁嘅。咁啱先都講到咧，我哋嘅 B1 啦就最主要咧就可以充電樁車位為主，咁 B2、B3 咧就冇呢個充電樁車位嘅，係啦。咁我哋嘅1樓嘅話咧，就買翻嗰啲輕食啊、服裝啊呢啲為主嘅。咁2樓咧當然都有少量嘅服裝，同埋咧就最主要咧就超市為主。咁我哋嘅3樓咧最主要係買一啲小朋友嘅嘢啦。同埋我呢啲戶外啦、運動呢啲，4樓同埋5樓啦，最主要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美食啦，係啦。咁6樓嘅話咧有我哋嘅星空花園啦，有我哋健身房啦，有我哋茶樓嘅，所以成個富日城咧可以滿足我哋嘅話咧就係一站式嘅生活配套，喺呢度吃喝玩樂全部一條龍可以搞掂啦，係啦。咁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保利天群周邊嘅資訊嘅，可以隨時關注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下一期嘅視頻都會同大家講翻，除咗呢個富日城之外啦，咁我哋保利天群仲有啲咩其他嘅配套？實地一個情況係如何呢？咁期待關注我哋下一期嘅視頻。咁呢一期就喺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